佢今次咧就第一次離開屋企人啦，咁就自己去出邊去學習去生活啊。咁咧開始咧我都好擔心佢咧行李啊好得甩漏啊，瞓覺咧就可能唔知醒啊，要老師去催佢起身啊咁樣。點知道原來佢啲行李咧都完全咁樣翻到嚟嘅，佢又話我都好好啊，可以自己起身，仲會叫埋我個同房起身啊咁樣喎。佢雖然係仲係細啦，咁但係我可以放手嘅話，原來有啲嘢佢係可以做得到嘅咯。如果嚟緊將來咧再有第二度嘅交流團，我都希望佢會再去嘅。咁因為咧講嘅嘢咧，同埋佢自己去實際去學習嘅嘢，去親身經歷咧係唔同嘅。月英係一個好慢熱嘅小朋友嚟嘅，咁因為咧佢第一次離開爸爸媽媽身邊，就去咁遠嘅地方，我哋都擔心嘅。不過咧，佢原來喺事前嘅時候咧，佢去上網 search 喺當地嘅天氣點樣，咁佢就自己去 pack 好啲衫咁樣嘅。佢翻嚟嘅時候咧，都同我哋分享咗原來佢食咗嘅肉骨茶同香港爸爸煮嘅肉骨茶咧係兩樣唔同嘅味道嚟嘅。跟住佢都想翻嚟咧，就同爸爸咧就再煮一次咁樣嘅。讀萬卷書不如行萬里路，所以我就希望如果再有下一次又有交流嘅機會咧，我都希望阿月英咧繼續去參加嘅。多謝媽咪爹哋好勤力賺錢俾我哋去新加坡咁樣學好多唔同嗰啲知識。多謝咁多個老師日日咁早起身，辛苦咁照顧我哋，日日帶我哋去唔同嘅地方。多謝學校幫我哋安排新加坡交流團，等我哋可以學習到新加坡嘅文化，同埋學習到唔同嘅科學知識，令我獲益良多，開闊咗我嘅眼界。